紅色嘅鹿要 Family Day， 而家我喺峴港。同爸爸食白果菜，超級浪漫。咪子，觀眾評下分，我同爸爸邊個靚啲？紅色嘅鹿要 Family Day， 多謝 Fiona 帶我嚟峴港嘆世界。紅色係鹿。Family Day。我今集出國旅行咧，我見到你今日着得好後生，後生到有啲嚇親咗。你唔使嚇親，我袋裏邊仲有啲仲靚嘅衫未着，全部七彩嘅。咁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就係越南。咁其實越南咧，今次會去峴港同埋會安啦。咁呢兩個地方咧，都係我同荷巴咧第一次啊！真係第一次。今次同爸爸去旅行，我係好輕鬆，因為咧我出發之前咩都唔使 plan。每次咧，其實我出 trip 嘅時候咧，都係好緊張嘅。咁我試過出 trip 嘅時候係直情爆個風爛咯，加上食錯嘢啦，同埋個心情就太緊張，因為帶住荷爸同荷媽咧一齊去旅行，其實有時都幾大壓力嘅。今次咧就好期待呢個越南 trip 啦，我都好期待嘅其實。咁我哋一陣間見啦，一陣間見。今次同荷爸去嘅旅行團係東瀛遊峴港會安5天團，係美食豪華團嚟㗎。最方便咧就係4晚住同一間5星級嘅酒店，酒店咧就似私人海灘，絕對係嘆世界之旅嚟㗎。其實冇我想象中咁落後，我初時以為係嗰啲好噏得嗰啲機場，但係出到嚟我係覺得還好嘅。人少少都唔知幾好。咁我哋落到嚟，因為時差係慢1個鐘嘅，咁變咗咧，我哋好早呀，而家3點幾4點啫。係啦，咁我哋一日咧都仲有啲行程可以去嘅。新車嚟㗎。喺嗰陣皮度。啊，你睇下。第一站我哋就嚟到位於越南中部嘅峴港，係越南第4大城市，擁有30多公里長嘅海灘，被譽為東方夏威夷。因為屬旅遊區，所以周圍街道都好乾淨同埋好闊，冇胡志明市嗰種擠迫感。我哋而家嚟到第一站嘅行程，呢個叫龍橋啊，呢個龍頭呢個魚尾，全長660米，呢條咧叫漢江。點解係龍頭魚尾喎？佢呢個龍咧就代表越南嘅文化嚟嘅，都係龍的傳人嗰啲。佢魚尾咧呢個其實舊時都係靠捕魚為生嘅，所以佢魚同呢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徵兆。龍橋據講咧就係根據香港一位風水師建議而建成嘅，可以守護峴港免受颱風嘅吹襲。而聽導遊講咧，越南有3個最多之最，唔單止係全球最多電單車數量，而當地咧亦都最多人性戀，同古時皇室賜姓有關，約佔越南40% 人口。而最難適應咧，一定係呢個，就係每次俾錢嘅時候咧，都好容易幾百萬上落。出發之前咧，我哋都帶定美金，但係原來導遊咧可以直接幫手將港幣兌換越南盾。幾多錢啊？226萬啦。今晚嘅晚餐咧，我哋就去咗食越南餐，餐廳模仿我哋之後會去嘅城市會安嘅景觀，好有特色㗎。咁而家荷爸咧就準備試下包呢個米紙，包呢個春卷啦。有冇包過？冇，米紙都唔知咩嚟嘅，而家知咩嚟嘅。呢個咧就為米紙而包。誒唔係，我呢個未。佢個口冇咁大啊喂。呢個重點啊！個口冇咁大啊！你成功啦！有冇進步？嗱，巴拉咧好唔好啊？人哋嗰個靚啲。梗係人哋咧靚啫。喂，我呢個真材實料啊！正話老闆見到我啊，佢叫我留低喺度做啊。係今日嗰啲餸全部都係勁開胃嗰啲餸。堅酸嘴啊！佢又唔會好乾身咯，特別個魚。但香港有越南菜，但係香港啲越南菜唔係咁，所以我覺得係開闊咗我嘅眼界。如果你中意陽光與海灘，又中意行下啲景點，峴港咧算係兩者結合，可能會啱你。以前咧我唔中意跟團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要好早起身同埋行程好趕急。今次安排住喺5星級嘅酒店，行程安排上有時間嘆下間靚嘅酒店。中意游水嘅荷爸咧就游咗好多日水啊！仲有時間食埋個靚自助早餐添啊！
今朝嘅早餐主要就食荔枝，話如果荔枝好甜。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好靚嘅海灘。一睇我啲膚色就知我哋都唔係香港人啊啦。佢好興奮啊，所以邊有咁黑嘅咧？我就唔落水啦，咁啱姨媽度。幾精彩呢個沙灘！包場啊！我70歲都仲可以撲地啊！信唔信啊？我仲未識游呢個蝶泳。一陣間啲人話個女出賣爸爸嘅色相，為咗呢條 YouTube 片。嘿，我幫你盡量影住，唔好見到兩點先，或者俾個星星你啊度。呢個打卡點咧，可能好多人都有見過，就係位於我哋今日會去嘅行程巴拿山，海拔約1500米高嘅巴拿山咧，大概有3個大老山咁高啦。越南咧曾經係法國嘅殖民地，而法國人咧就喺呢度建成咗個度假勝地，到而家咧就發展成為主題樂園。其中呢度咧有一條世界最長嘅單線高空纜車，由山腳到山頂坐纜車咧約需時20幾分鐘。我哋到咗，神之手啊！神之手，我哋即刻整呢個手勢。好多人啊，不過人多先至熱鬧啊！我行咗幾耐都未過五指山啊！《西遊記》佛祖五指山啊，過完一關又一關，6隻手啊有。之前睇過唔少網上嘅影片，知道巴拿山咧經常都好大霧，估唔到我哋今日去咧有天公造美喎。由於上午咧實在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回程嘅時候咧再去多次，竟然見到雲海嘅景色啊！呢個時間我想象唔到，又有煙霞，又有藍天有白雲。個橋裏邊咧，阿 Fiona 就同我揸住相機影相，其樂無窮啊！建議大家黃昏嘅時候，呢個時間係冇乜人嘅，唔係冇人啊，有陽光啊，仲要好靚，見到雲海啊！你睇幾靚？咩啊？大家睇下，你睇，即係黃昏，你未走，你先會見到啊！上天祝福我哋，好靚啊！山上面咧有一座過百年歷史嘅法式百年酒窖，參觀完之後咧仲可以飲一杯紅酒。有酒精嘅就係呢邊嚇。晏晝咧就嚟到自由活動嘅時間，何巴咧就陪我玩咗秋千、碰碰車。原來何巴比我仲貪玩啊！之前咧已經 book mark 咗，一定要玩呢個。我哋而家玩呢個，同爸爸一齊挑戰下。拜拜。喺呢度咧有唔少法國元素嘅打卡地方，而我哋咧仲行咗上最高點，就係一個中式嘅庭園啦。好，大家好多 YouTuber 冇上過嚟㗎，佢哋喺下邊就算數㗎啦。我哋認真啲啊！哇，你睇下幾舒服，雙龍出海啊！我好中國嘅庭園啊，睇到好高喎！到咯，到咯！爸爸冇喘氣，我有喘氣。希望爸爸繼續做得、食得、行得、瞓得，咁就可以同我去到啲地方啦。人生健康真係最重要啊！我都覺得自己好幸福。燈冠着樓啊！欲窮千里目，更上一層樓。加油！唔使加油啊，最情好輕鬆係嘛？好高位度啦，見到個雲好靚啊！而家我哋喺1487米個鼓樓最高點呢度啦，敲幾次鐘啊，同你哋啊，風調雨順，保香港平安。話明就係美食團，所以每餐咧都有啲特色。今晚咧，除咗到米芝蓮餐廳食越南地道小菜之外，仲有機會食到越南嘅邊爐啊！跟團同以前嘅模式有啲唔同，即係以前覺得好似一大棚人食嗰啲圍餐嘅，而家我覺得相對上係小團，因為我哋成個團都12個人，即係其實都唔會圍餐。我想講我第一次見識呢個粵式打邊爐，通常我哋香港人打邊爐係最遲先會食麵咯。最主要就係佢放咗豬進。我覺得呢個團有樣嘢好就係咧，佢食嗰啲菜係好有特色，同埋起碼我而家暫時食到第2日，我都冇乜點重複。呢日係有火鍋邊爐咯。
今次我最期待嘅行程咧，就係到另一個城市會安古鎮，距離峴港約40分鐘嘅車程。會安喺17至18世紀咧係繁忙嘅國際貿易港口，日本、中國、西方商船咧都會喺呢度聚集㗎。會安好彩咧冇喺戰爭度遭到破壞，所以大多咧都保留到傳統嘅建築，係越南最有吸引力嘅旅遊目的地之一。而嚟到會安咧，一定有一樣嘢要嚟體驗㗎。係啊，坐椰子船，咁你見到咧有一個人就負責撐。以前呢啲船咧真係可以去香港都得㗎啦。呢度咧撐大約1個鐘，應該係最精彩嘅一個行程。係會唔會暈船浪咧？梗唔會啦，Go！唔先啊，佬！再快啲，大家記得訂閱啊！哇，好靚啊個位，好似去咗非洲森林咁喎呢度。其實撐船嗰個係好辛苦嘅。係啊。加油！我第一次收花啫，真係收花，一個男士送花俾我，佢送咗花俾我幾開心嘅。一陣間揾個靚女送咗俾佢。靚女，你哋係邊度嚟㗎？香港啊？自己人喎。哦，自己人喎。哇！人多勢眾喎。荷巴果然勁啊，連我都唔夠膽挑戰嘅轉船，佢一馬當先上咗去，果然真係唔會暈船浪喎，佩服佩服！成個船程咧都好豐富，除咗幫你捉蟹打個卡之外，仲會邀請你跳舞助興。見到自己咁騎呢嘅舞姿都有啲尷尬，我哋都係較快嘅飛過咗去啦。要數成個行程，荷巴最開心一定係呢個出賣老豆系列。OK。好開心啊！喂，有血有汗啊！訂閱。雖然都係撐唔起，可想而知呢啲船夫真係唔簡單㗎。啊，靚仔，好聽就靚仔，唔好聽就靚仔。Number one 啊！ Number one 啊，嚟 Number one。係。謝吧，謝謝啊。好。俾唔到咁多。我哋中午食完龍蝦餐咧，整咗個特色燈籠咧，就出發到古城會安中心嘅位置啦。建築咧融合咗中國同埋日本嘅色彩，周圍都好好打卡㗎。日本橋啊，諗下日本可以有一條橋喺度，咁啊證明咧日本人咧都好早期咧嚟呢個地方。呢度最靚係佢嗰啲 building 全部都係黃色，跟住好適合影相。法國式。係啊，呢個網紅嘅花茶，呢度嘅其中一個必飲嘅名物。幾多錢啊？10萬啦。主要咧天氣熱，飲乜都飲啊。係啊，我哋就喺會安咧食咗個風味菜式，有香茅雞，有啲似潮州粉角嘅會安餃子。我哋食完飯留到夜晚先離開，仲有機會見到會安好靚嘅夜景啊！飯後甜品，古城嘅夜晚個燈籠，另一個風貌啊！你睇下，船多、燈多、人多，同埋冇咁熱啦，終於。係啊，其實好靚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原來夜晚先至係最熱鬧啊！秋盤河嘅夜晚黑可以坐船啊，可以放燈嗱，你記唔記得船界嘅啲燈啊？嗱，呢啲燈咧。啊，好平嘅，你買咗就放喺個河裏邊，就保你家宅嘅平安。耶！嚟到呢一日，我哋主要集中喺市內觀光，睇博物館，認識峴港呢個地方，仲有喺越南呢個佛教盛行嘅地方，主要睇2個特色嘅寺廟。呢個係一個山茶半島一個地區嚟嘅，咁咧佢好靈驗嘅。咁啊以前咧北漏洞拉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咧喺度咧就偷渡去香港啊，或者菲律賓啊。咁啊好多時過咗去嗰啲人咧，到而家佢哋就集咗啲資金啊，就翻嚟咧興建呢個寺院。呢度可以求下身體健康。係啊，越南始終係一個佛教嘅國家。我覺得跟團最好就係而家天氣咁熱，你行完個景點可以即刻
跳上車嘆冷氣。啊，同埋呢度始終唔似日本嗰種可以自由行咧，自己揸車。東南亞地方揸車都係要避電單車，所以其實都有啲危險。講真句啊，嗱呢啲地方一上車就瞌眼瞓啦你，啊，基本上咧跟團嚟乜嘢都唔使諗，係舒服好多，冇壓力啊！今次呢個 trip 係史上以嚟揸機揸得最冇壓力嘅一個 trip，咁似澳門嘅大三巴嘅。耶！耶！有一句説話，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，第一求平安，第二要求財。身體健康，同我拍片。你想要乜就有乜啦。同我拍片拍到100歲啦。喂，好辛苦啊拍片，啊訂閱又量又少，拍咩片啊？啊，起碼每一條片都有1000個訂閱咁先至快啫嘛。我哋中午咧就去咗五行山，由5座平地而起嘅石灰岩石峰組成。山中咧有好多佛教嘅寺院，有幾個深幽嘅洞佛。行山成個過程咧需時1個鐘頭左右啦。我想講呢度啲石級好大級，跟住爸爸行過山嘅佢，一日已經上到去，同埋佢冇諗住走翻我個 level。點解我平時有做開運動練極都係冇氣？大家解唔解答到我呢個原因？呢個山洞有啲斜，哇！就呢個洞穴，別有洞天啊！行下入先啦。啊，係有個佛像喺度啊！爸爸，我哋之後1年去2次旅行好嘛？咁少？你湊孫就得啦，就得㗎啦。1個月1次啦。大家見到呢個都可以繼續請我哋去拍嘢，希望可以去多啲地方啦。半個面喎。嚇，就係我講啊！嗰度啊，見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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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我都見到啦，擘開個口啊！呢個啊嘛，係嘛？自然性啫嘛。陣間我哋行入去睇啊，下低度有一個洞口嘅，佢滴啲水落嚟啦。當地呢個佔族人咧就要去啲聖水嚟嘅，攞嚟做咩嘢？邊個冇 BB 生冇成嘅，喺度攞啲水去飲，一個傳說嚟啦。佢落滴到滴到。你唔好當佢傳說啦，當佢真啊！喂，滴到啊！滴漏見到，誒，滴咗啊！真係滴到。去好耐先滴到一咁我見到未有？哇！恭喜你啊，安仔！第二滴啦，第二滴啦。2個啦，安仔。都幾高啊個水位。係有啊，個水位幾高啊！好易4胞胎喎！我話俾你聽，過多幾年啦，我都行到啊！唔係啊，你好叻㗎啦！你行得我得嘅而家，我可以嘅而家暫時。因為佢啲體級都好高。我仲可以跑7K啊一日。大家如果帶長輩嚟咧，再衡量下，帶唔帶佢哋上嚟行啦。千祈唔好用荷包做標準嚇。今晚咧就係去成個團最期待嘅一餐，喺法國米芝蓮餐廳享受法國嘅大餐。聽講呢間餐廳好難預訂嘅喎。我哋呢個法國大餐正式啟動，係啊。飲杯先啦。飲杯先。輕輕掂掂先啦。冇咗 Harry 嘅日子，我哋就要自己影掛住 Harry。呢度嘅感覺係似一啲小餐館，即係佢就唔係即係譬如香港就係好 grand 嘅法國菜嗰種，係平易近人嘅法國小餐館。咁今日會食5道菜，5道菜咧都好豐富㗎，賣相又好精緻，有冷盤頭盤嘅田螺，主菜咧就有牛肉或者帶子嘅選擇，仲有甜品等等。冇諗過可以喺越南食到咁有質素嘅法國菜啊！咁晚有團友 Doctor Wong 嘅太太生日 ，Doctor Wong 咧就預先託導遊同領隊準備咗蛋糕，更加請埋我哋團友飲酒同太太慶祝生日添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多謝，祝各位開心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冇錯，身體健康。Cheers！明年我哋又嚟過。唔係，我哋結咗婚58週年。哇！都
唔到今次都可以同荷巴好浪漫咁樣喺越南過，不過有埋荷媽就開心啲咯。可惜荷媽要湊孫，今次嚟唔到。個荷媽就話：可唔可以喺明年再陪我過嚟？荷巴已經應承咗。佢幾時生日啊2月8號。喂，你今晚可以偷師喎。唔使偷師㗎。跟住佢就會同你講：啊，咁多年終於過咗一個好難忘嘅生日啦！有冇諗過人生第二個事業就係而家？冇諗過做 YouTuber 㗎嘛？我冇話過做 YouTuber 㗎，我係一個中意出樣嘅人嚟㗎。點解你肯同我一齊拍片嘅？拍下片就係你一個人冇我悶啦，食嘢獨個戲啊，邊個睇啊？但係你而家好自然喎，好多人讚你自然咗。你睇翻你第一條片係食緊壽喜燒就開始咗呢個旅程啦。我都即係真心多謝今次東瀛遊，其實可以俾我同爸爸體驗一個跟團，識咗好多朋友啦。咁同埋我諗我好耐冇同我爸爸係跟團去旅行啦，真係。今日我係幾嘆同埋幾舒服嘅。我仲有一樣嘢非常之開心。我以前咧好似去九寨街啊，又想我朝頭早起身跑步啊咁，但係冇一次做到啊！哇，好享受。係今日游咗2次水，爸爸。Give me five！最後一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粉紅色嘅教堂。呢個粉紅色教堂咧，建於1923年法國統治時期嘅天主教堂。佢以高大嘅鐘樓風向標誌為記認，所以咧又稱為紅雞教堂，係越南中部最大嘅西方教堂嚟㗎。喺呢個旅程不知不覺之間咧，就同團友建立咗感情。團友 Joey 同埋先生咧，見到我哋拍得咁開心，都話想試下同我哋一齊拍啊！影完相打完卡之後咧，導遊咧仲帶我哋去當地嘅超市掃咗好多嘅手信。大家會唔會想知我哋買咗啲咩呢？如果想知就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睇下再剪唔剪多條片出嚟啦。食完個中午飯，我哋就準備出發到機場返香港啦。我哋嘅機係4點25分，翻到香港嘅時間咧應該係7點25分到啦。係啊，咁今次跟團真係好舒服。 5天團，食得好，住得好，車又靚，夠冷氣，仲係可以享受幾餐嘅當地嘅嗰啲風土嘅食物。特別我最中意朝頭早，我5、6點鐘就出去游水啦。我4日游咗5次水，真係有一日游咗2次，有一日個山山係你係超級開心嘅，係咁嚟緊咧，我希望我可以同你去多啲地方啦。咁記得訂閱我哋，多啲睇我哋條片 share 我哋條片咧，咁先有更加多嘅旅行嘅機會嘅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同埋今次都真係多謝東瀛遊提供呢個機會俾我同爸爸去相處嘅5日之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荷巴可唔可以講下今次你為咗個越南 trip 準備啲咩？買咗對拖鞋，靚拖鞋，咁啊買咗4套衫，都係有熱帶風情嘅衫，好似去巴厘島嗰啲咁啊！啊，嗰個買完之後咧，我發覺咧街冇人着嘅。你翻到香港會唔會着㗎？翻香港都應該，除咗去淺水灣啊嗰啲地方都會着。出街咧，我諗咧，好似發姣。